Hello， 大家好啊！因为 Ken Sir 咧实在太心急啦，所以咧冇直播嘅情况之下咧，就打咗呢个《哈利波特》嘅最终之战。但系唔紧要，我又将佢拍成一个影片，咁我将佢稍微剪辑一下咧，就有一个简短嘅介绍啊，俾一啲观众朋友咁啊，唔好落后咗个剧情。咁啊，话说咧，我过咗几个试验之后咧，就发现呢个坏蛋妖精兰洛克咧，就想用呢个巨型钻头啊，钻去呢个霍格华兹嘅地底嗰度，避过呢个霍格华兹嘅魔法保护罩，企图咧就将想将地底嗰个古代能量嘅容器据为己有。咁我喺打败咗啲杂鱼之后咧，咁啊终于嚟到呢个地底深处啦，咁啊希望可以抢喺呢个兰洛克之前到达嗰个储存库。但一入到嚟咧，我就即刻呆咗啦，因为我以为同佢斗紧快，结果原来佢早就已经布晒重兵落嚟呢度。正所谓双拳难敌四手，但正正喺呢个情况咧，呢、這个情况之下，突然之间，哇！呢一堆好似复仇者联盟咁样嘅霍格华兹教授咧，就突然之间讲到，佢哋同呢个复仇者联盟嘅分别就系、是、嗰边就系呢个钢铁人啊 Iron Man 洛克。但系佢哋呢一班咧，就成班好似街市卖鱼嘅阿婆、大妈咁样。但系你又唔好见到佢哋包晒头啊！佢哋嗰个魔杖嗰个能力咧，十分之高强，呢个魔法能力甚高，所以佢哋都十分之可靠。咁喺佢哋掩护之下咧，我同阿费洛教授咧就完全唔使熬底，直接就冲过去呢个深处嗰度。你见到啦，佢哋嘅火力支援十分重要，咁呢度其实有啲感动嘅，即系觉得佢哋啊放下晒所有嘢嚟帮我手。结果咧，我又同阿费格教授终于一路行入去呢个地底深处，就见到呢个古代魔法能量蕴藏嘅容器。呢一堆闪闪亮嘅能量咧，就是、一啲负面情绪能量啊，即系佢哋所谓嘅一啲唔开心嘅情绪、痛苦嘅情绪，咁啊就系俾之前嗰个女巫抽出嚟咧，咁啊成为咗一堆能量储存咗喺度，咁用妖精所制造嘅银器容器。咁去到呢一个位啦，咁啊费格教授咧就同我再咗个心情对话，咁就话过咗呢个守护者嘅试炼之后咧，我都成为咗一个守护者啦。咁到底我而家喺度守护呢一啲能量咧，我会点样做咧？呢度我有几个选择嘅。可以将选择封印佢或者打开佢，而邪爱 Cancer 当然会选择直接打开佢。啊，点解我要打开佢咧？唔好俾佢再沉睡几百年。啊，所谓有咁强嘅能力，点解唔可以好好利用佢咧？阿费亚教授就劝我啊，哇，你见到之前嘅女巫都唔得啦，控制唔到。但我就话，我要将佢据为己有。之前啊，伊希朵拉嗰啲个女巫咧系佢废嘅，佢控制唔到啲能量，唔代表我唔得。你见到我眼仔碌碌。就知道几有诚意啦。去到呢个位啊，费格教授好难以置信，我同佢经历咗咁多嘢，竟然到最后想独吞呢个能源，原来系邪恶嘅核心嚟。正等大家喺度哀叫紧嘅时候咧，呢、這个坏人妖精兰洛克就出场啦。佢就突然之间行出嚟，你哋吓仲想据为己有？问过我未啊？咁样，咁啊，终于同佢最后决一死战。你见到呢个决战气氛好浓厚。佢突然就掏出一支魔杖，就话啊，佢都想攞呢支嚟玩玩喎，咁样一玩就揈个 spell 过嚟，咁你都知佢好犀利噶嘛。咁佢咧呢个 spell 咧正中呢一个古代核心能源，如无意外，我冇理解错咧，佢就应该吸收咗呢个核心能源啦。你见到咁啊，呢啲咁嘅古代魔法咧，索一索书根活络，单车变摩托，所以你见到呢个咁嘅矮仔一飞埋去呢一个古代核心魔法能源嗰个存库度咧。脱胎换骨，吸收晒啲日月精华咧，就由一个咁嘅死矮仔幻化成龙啊！仲要系一条识讲嘢嘅龙添啊！你见到佢咁啊，冲埋嚟，你见到一喷火咧，就将我同呢一个费格教授啊打个稀巴烂。咁啊，费格教授呢啲冇主角光环嘅加持咧，你见到卜一声咁啊，应该收咗档啦。咁我就唔同啦，吓虽然我跌落呢个地底深渊，但我乜事都冇主角嚟噶嘛。咁啊，同呢只巨龙啦，咁啊大战咗几个回合，唔算太难打嘅呢个 boss fight 嗰度。咁啊，基本上都系拣翻相对应嘅颜色咧，
咁啊唔使打主体，打佢个波波咧，咁啊拆咗佢嗰个保护罩咧，咁啊可以成功将佢击杀。咁你见到一边避开佢嗰啲攻击，一边就打佢啲守护波波。咁啊，最后一个波波都俾我拆埋嘅时候咧，你见到佢已经喺地下嗰度痛苦咁样点来点去，然之后滚一声，成个护甲就俾我打爆咗。最后啊，剩翻呢个矮仔核心本体。咁啊，得到最后胜利嘅我咧。望住周围喺度飘散一地嘅古代魔法能源，我都唔系好明白呢一个 ending 到底系唔系代表咗我嗰个选择咧？因为呢个 ending 咧，其实我谂系中未完嘅。但呢一刻你见唔见到？我好似咧，哇，索咗埋佢咁啊！我唔知系唔系喎。佢呢个表达啊，呢个深一深呼吸咧，我唔知系望天打卦，正还是其实真系吸收咗啲天地精华。而呢一度佢突然之间爆一个超强嘅 spell 出嚟，我唔知道到底系佢吸收咗个精华，所以咁犀利啦。正还是佢手持住嗰支失传嘅魔杖，所以令到我能量大增咧。咁啊，呢个结局有少少耐人寻味。但你见到镜头啊，影住支魔杖咁样，咁但系无论如何点都好啦，我就应该系成功阻止咗阿兰洛克。咁令到佢唔能够攞到佢想要攞嘅嘢，同时我应该都驾驭咗呢个能量。最后我就讲出呢、这个多谢你，米利安。咁啊，后边有个致辞咧，有讲啦，米利安其实系费格教授嘅，即系妻子添。但 anyway 啦，咁啊去到呢一度，咁啊呢个能量咧，我都唔知道佢咁系封印咗啊，俾我吸收咗啊，俾我控制咗啊，俾我驾驭咗。正还是乜嘢意思？但系总而言之，呢个能量咧就喺度发光，呢个波波。好啦，之后镜头一转，我解决咗呢个 crisis 之后啦，即系叫解决咗呢个坏人兰洛克。镜头一转就翻到嚟呢一个霍格华兹嘅城堡。咁啊，城堡入边咧，咁啊各个 professor 咧就举行紧一个演讲。咁啊，纪念呢一个费格教授。咁啊，大家主要都系讲佢非常英勇啦，咁就冇呢个主角光环啦。但系唔紧要，咁啊，大家向佢举杯，致敬佢嘅英勇。咁啊，唔单止啲教授，在座全体嘅同学都向佢举杯，包括我。但系呢度我微微露出咗一个胜利者嘅微笑，唔知系咪代表其实已经过咗阿费格教授一洞，可以攞咗呢个日月精华。咁啊！但系呢度就未交代啊，始终都，因为其实只游戏就未正式完结，只不过系佢剧情到呢个位咧，咁你见到啦，咁啊举杯完之后咧，咁就一片青天白日啦，咁啊代表一个生机勃勃嘅春天。然之后咧，我就镜头 plan 过去咧，我起床啦，佢就会弹出嚟咧，就话俾我知啊，我呢一个主线剧情已经完毕。咁但系个支线咧，仲有好多，例如黑魔法嗰 part 啦，系嘛，即系阿同学咧，嗰个同学个妹嗰 part 咧，咁啊未完嘅，咁亦都未考呢个巫师资格，所以唔知道我嗰个选择咧会唔会到呢度先受影响咧？咁但系 anyway， 咁啊嗰个兰洛克妖精嘅主线就到呢度，咁啊同大家交代一下，咁啊大家都可以继续睇直播，睇下往后会点样发展啊呢、这个剧情。